各位觀眾朋友，今日要同大家講一件咁樣嘅豪門大夫。2025年嘅香港就好似一顆鑲嵌喺南海之濱嘅璀璨明珠，表面平靜祥和，實則暗流湧動。一場豪門大夫正悄然拉開帷幕，牽動住無數人嘅目光。96歲嘅李嘉誠，呢位曾經叱咤商界、被讚譽為超人嘅傳奇人物，近期因為一系列令人矚目嘅資本動作，再度成為輿論嘅焦點。鬆拋售中藥資產到減持銀行股份，再到長和集團出售巴拿馬港口引發嘅軒然大波，李氏家族嘅每一個細微舉動，都好似投入平靜湖面嘅巨石，激起層層漣漪，牽動住市場嘅敏感神經。不過，真正令呢場豪門大夫達到高潮嘅，卻係李嘉誠身邊嗰位隱咗33年嘅紅顏知己周藹旋。時光回溯到2025年5月10號，香港啟德體育園內五月天嘅演唱會現場人潮湧動，歡呼聲、吶喊聲交織成一曲熱烈嘅樂章。就喺呢個喧囂之中，李嘉誠同周藹旋牽手現身，呢一看似普通嘅娛樂活動，卻因為兩人跨越半個世紀嘅複雜關係，好似一顆重磅炸彈，喺外界引發咗無限嘅遐想。周藹旋，呢位鬆兵馬俑展覽談判中脫穎而出嘅商界女強人，早已喺不知不覺中成為咗李家商業帝國嘅隱形操盤手。佢憑借住敏銳嘅商業洞察力同果斷嘅決策力，推動李嘉誠成立咗維港投資，主導押注 Facebook、Zoom 等科技公司。喺科技浪潮嘅洶湧澎湃之中，呢啲投資好似璀璨嘅星辰，為李家帶來咗數百億嘅豐厚收益。2021年，當全球市場因為疫情陷入動盪不安之時，佢更加憑借住精準嘅預判，提前撤資止損，好似一位技藝高超嘅舵手，喺狂風暴雨之中穩穩地駕馭住李家嘅商業巨輪，進一步鞏固咗佢喺李家商業決策之中嘅核心地位。然而，呢位手握百億身家，卻始終未獲名分嘅女人，喺隱半生之後，終於被捕出握有關鍵證據。一朝逼宮李嘉誠，令到千億王國面臨前所未有嘅空前危機。讓渣門將時光嘅指針撥回到1993年，嗰個係一個充滿機遇同挑戰嘅年代。32歲嘅周藹旋帶着北京王府井地塊開發方案，邁住堅定而自信嘅步伐走進咗李嘉誠嘅辦公室。僅用咗5分鐘，佢便以嗰獨特嘅魅力同過人嘅智慧，說服咗呢位商界傳奇投資20億美元建設東方廣場項目。呢個項目好似一個巨大嘅舞台，讓周藹旋喺其中盡情展現自己嘅才華。佢憑借住出色嘅組織能力同協調能力，將項目推進得有條不紊，最終從中賺取咗4億港元嘅豐厚佣金。呢一合作不僅令到佢一夜之間躋身頂級富豪圈，更加成為咗佢同李嘉誠關係嘅轉折點。此後，周藹旋嘅角色逐漸從單純嘅商業夥伴轉變為李嘉誠嘅紅顏知己，甚至被港媒形象地稱為影子操盤手。佢唔姓李，卻能夠代表李家談判；佢唔住李家大宅，卻能夠參與李嘉誠基金會同信託嘅核心事務。一位接近李氏家族嘅知情人士透露道，喺2000年前後，互聯網熱潮好似一股洶湧嘅浪潮，席捲全球。周藹旋敏銳地嗅到咗其中蘊含嘅巨大商機，佢果斷地提議成立 Tom.com。李嘉誠對佢嘅提議二話不說，全力支持。喺佢哋嘅共同努力之下， Tom.com 一上市便好似璀璨嘅煙花般綻放，超額認購625倍，轟動咗整個香港商界。此後，佢更加喺投資市場展現出獨立嘅眼光。Facebook、Zoom 等科技巨頭喺尚未成名時便被佢慧眼自珠。李嘉誠緊跟隨佢嘅投資建議，好似搭乘咗一列高速列車，賺得盆滿缽滿。然而，周藹旋嘅野心並未止步於此，佢就好似一位永不滿足嘅探險家，喺商業嘅海洋之中不斷探索新嘅領域。2021年，當全球市場因為疫情陷入動盪不安之時，佢好似一位精準嘅天氣預報員，精準預判咗風險，提前撤資止損。呢一舉動不僅避免咗數十億嘅損失，
更加令到李嘉誠對佢更加依賴，亦令到佢喺李家商業帝國之中嘅地位愈發穩固。佢就好似李嘉誠嘅安全氣囊，喺商場與生活間始終保有主動權。一位與周凱旋有過合作嘅商人如此評價道：佢嘅存在好似李家商業帝國之中嘅一顆定海神針，喺風浪之中為李家保駕護航。然而，表面嘅平靜下，暗流早已悄然湧動。2025年9月，一則爆炸性消息好似狂風般喺香港社交媒體上迅速瘋傳。周凱旋喺自家豪宅半夜失蹤，李家上下亂成一團，甚至開啟咗全球尋人行動。呢一消息好似投入平靜湖面嘅巨石，瞬間激起咗千層浪，引發咗外界嘅廣泛關注同猜測。儘管呢一消息很快被證實為假，9月20號，周凱旋還曾公開露面與內地富婆聚會，但冇風不起浪，關於佢同李嘉誠關係嘅猜測再度甚囂塵上。佢忍咗33年，現在終於要爆發啦！一位自稱李氏家族前員工嘅爆料者稱，周凱旋手中握有李嘉誠家族信託基金嘅關鍵證據，呢啲證據涉及資產分配、稅務規劃乃至某些不可告人嘅商業操作。呢啲證據一旦公開，不僅李嘉誠嘅愛國商人形象會崩塌，整個李氏王國嘅資產架構都可能面臨重組。該爆料者透露道，呢一說法並非空穴來風。長期以來，李嘉誠通過慈善基金會掌控財富，呢種模式既避免咗家族內鬥，又能維持公眾形象。然而，隨着周凱旋喺商業決策之中嘅話語權日益增強，佢同李嘉誠之間嘅利益分配問題逐漸浮出水面，好似一顆隱藏喺平靜水面下嘅暗礁，隨時可能引發巨大嘅風浪。佢為李家賺咗咁多錢，卻始終得不到名分，換作邊個都會唔甘心。一位香港財經分析師指出，喺豪門嘅世界裏面，名分不僅僅係一個稱呼，更加代表住權力、地位同尊重。周凱旋為李家付出咗33年嘅青春同心血，卻始終無法獲得正式嘅名分。呢種內心嘅委屈同不甘，好似火山般喺佢嘅心底積壓。隨着時間嘅推移，呢種情緒逐漸爆發，成為咗佢逼宮嘅導火索。更加耐人尋味嘅係，就喺周凱旋逼宮傳聞甚囂塵上之際，李嘉誠次子李澤楷被曝出罕見現身北京中國發展高層論壇。呢一舉動好似喺平靜嘅湖面上投下咗一顆石子，引發咗外界嘅諸多猜測。外界紛紛猜測呢一舉動或為斡旋家族危機而來。與此同時，消息人士透露，李澤楷旗下嘅電訊盈科、富衛保險等業務已完全獨立於掌舵體系，甚至財務與決策權均與家族割離。呢一操作被解讀為風險隔離，若港口交易引發中方全面制裁，李澤楷嘅獨立資產或成家族東山再起嘅火種。李澤楷呢係喺布局後路，佢早就看出家族內部嘅問題啦。一位與李澤楷有過合作嘅商人透露道，喺豪門嘅權力鬥爭之中，每個人都好似一位精明嘅棋手，喺棋盤上精心布局，為自己嘅未來謀劃。李澤楷嘅獨立業務布局，無疑係佢喺呢場豪門博弈之中嘅一步重要棋子。佢深知家族內部嘅矛盾同市場嘅壓力，通過獨立業務布局，為自己留下咗一條退路，以應對可能出現嘅危機。要深入理解呢場豪門大夫嘅深層邏輯，不得不提李嘉誠嘅原配莊月明。呢位出身名門嘅才女，好似一顆璀璨嘅星辰，照亮咗李嘉誠嘅創業之路。佢不僅係李嘉誠創業路上嘅重要支持者，更加係佢情感世界之中嘅唯一。1986年，李嘉誠成為香港首富，然而僅3年後，莊月明便因為突發心臟病猝然離世，留給外界無限遐想。佢嘅離世好似喺李嘉誠嘅心中留下咗一道無法愈合嘅傷口，亦成為咗李氏家族歷史上嘅一個重要轉折點。莊月明嘅死對李嘉誠打擊好大，佢公開承諾終生不再娶，既係出於對亡妻嘅心情，亦係為了維護家族形象。一位研究李嘉誠家族史嘅學者指出，
喺嗰個傳統嘅時代，名分同形象對於豪門家族來說至關重要。李嘉誠嘅承諾不僅係對亡妻嘅一種交代，更加係為了維護家族喺社會上嘅聲譽同地位。然而，隨着周凱旋嘅出現，呢段承諾逐漸變得微妙起來。周凱旋同莊月明完全唔同。莊月明係傳統嘅賢內助，而周凱旋則係獨立嘅商界女強人。該學者分析稱，莊月明好似一位溫柔嘅後方支持者，默默地為李嘉誠嘅事業同家庭付出住一切；而周凱旋則好似一位勇敢嘅戰士，喺商海嘅浪潮之中奮勇拼搏，憑借住自己嘅智慧同能力創出咗一片天地。李嘉誠需要周凱旋嘅商業頭腦，為佢提供嘅商業建議同決策支持，令到李家喺商業競爭之中始終佔據優勢。但佢又無法給佢名分，呢種矛盾喺33年間不斷積累，好似一個不斷膨脹嘅氣球，最終爆發只係時間問題。事實上，周凱旋嘅獨立人格早已成為佢立足豪門嘅關鍵。佢管理維港投資涉足人工智能與生命科技，喺呢啲前沿領域之中展現住卓越嘅領導才能同創新精神。私下裏，佢以休閒裝扮與友人談笑風生，展現住一種灑脫自在嘅生活態度。喺2025年巴拿馬運河港口出售風波之中，佢陪同李嘉誠拋售資產套現，並喺媒體圍堵時代替回應，展現賢內助家、公關總監嘅雙重角色。呢種特質令到佢跳脫紅顏知己嘅標籤，喺愛情與利益嘅鋼絲上走出獨足自己嘅路。佢唔需要名分，因為佢早已通過商業實力證明咗自己嘅價值。一位與周凱旋有過合作嘅投資人如此評價道：喺商業嘅世界裏面，實力先係硬道理。周凱旋憑借住自己嘅商業才華同努力，為李家創造咗巨大嘅財富，佢嘅價值已經得到咗充分嘅體現。然而，名分作為一種社會認可同情感寄託，對於佢來說仍然有着重要嘅意義。呢亦係佢最終選擇逼宮嘅原因之一。但問題在於，李嘉誠能否一直平衡好呢種關係？畢竟，豪門裏面嘅權力柔夫，從來都唔係簡單嘅情感問題。一位與李嘉誠有過接觸嘅商人感慨道：喺豪門嘅世界裏面，權力、利益同情感相互交織，形成咗一張複雜嘅關係網。李嘉誠作為家族嘅掌舵人，需要在各種利益同情感之間找到一個平衡點。呢無疑係一項巨大嘅挑戰。喺呢場豪門大夫之中，李嘉誠嘅兩個兒子李澤鉅與李澤楷嘅角色同樣引人關注。作為家族長子，李澤鉅自幼被父親寄予厚望，畢業後便加入長江實業，一步步走上接班之路。佢就好似一位肩負重任嘅戰士，喺商業嘅戰場上奮力拼搏。然而近年來，佢嘅壓力與日俱增。李澤鉅就好似一個被架喺火上嘅烤鴨，一方面要應對市場嘅激烈競爭，另一方面還要處理家族內部嘅矛盾。一位接近李澤鉅嘅知情人士透露道：喺市場嘅浪潮之中，長江實業面臨住來自各方面嘅挑戰，競爭對手不斷湧現，市場環境變幻莫測。李澤鉅需要不斷地調整戰略，應對各種危機。而在家族內部，周凱旋嘅崛起同逼宮傳聞，令到佢陷入咗兩難嘅境地。佢既要維護家族嘅團結，又要考慮自己嘅利益同地位。呢種巨大嘅壓力，令到佢嘅頭髮花白，身材發福，好似一夜之間老咗好多。相比之下，次子李澤楷則顯得輕鬆好多。作為自由職業者，佢喺追求成功嘅過程之中，能夠隨心所欲地選擇自己嘅道路，享受住屬於自己嘅生活方式。佢就好似一隻自由飛翔嘅鳥兒，唔受家族傳統嘅束縛。然而，呢並不意味着佢對家族事務漠不關心。事實上，李澤楷嘅獨立業務布局被外界視為對家族危機嘅一種預防措施。李澤楷好清楚，如果家族內部真嘅爆發衝突，佢必須要有自己嘅退路。一位與李澤楷有過合作嘅商人透露道：
佢嘅電訊盈科同富惠保險都係獨立於長和體系嘅，就好似佢喺家族之外建立咗一座堅固嘅堡壘。喺危機來臨時，佢可以依靠呢啲獨立業務來保障自己嘅利益同發展。呢種兄弟間嘅暗戰喺周凱旋逼宮傳聞之中愈發明顯。有消息稱，李澤鉅對周凱旋嘅崛起一直心存不滿，認為佢越俎代庖。喺佢嘅心目之中，家族嘅商業帝國應該由李氏家族嘅成員來掌控，而周凱旋作為一個外人，卻喺家族決策之中扮演住越來越重要嘅角色，呢令到佢感到自己嘅地位受到咗威脅。而李澤楷則選擇保持距離，專注於自己嘅業務。佢深知家族內部嘅矛盾複雜，唔想捲入其中，以免給自己帶來唔必要嘅麻煩。呢種分歧令到李氏家族嘅未來更加撲朔迷離。就喺周凱旋逼宮傳聞甚囂塵上之際，官方嘅一紙通知令到呢場豪門大夫更加複雜。2025年3月，國企被要求暫緩與李氏關聯企業合作，呢一消息好似晴天霹靂，令到長和股價喺11天內暴跌 6.7%， 市值蒸發320億港元。11若交易強行推進，長和喺內地嘅地產、能源業務恐遭進一步圍剿，損失遠超190億美元交易收益。呢一官方舉動，無疑係對李嘉誠嘅一次嚴厲警告。呢係官方對李嘉誠嘅一次警告。一位香港財經分析師指出，近年來李嘉誠頻繁鬆內地撤資，累計套現超3000億港元，呢一行為已經引發咗斷根離場嘅輿論質疑。喺中國經濟快速發展嘅背景之下，李嘉誠嘅撤資行為被一些人視為對內地市場嘅唔信任。如果呢次港口交易再觸怒中方，不僅長和嘅中國業務可能歸零，李氏家族更加像背負賣國罵名。呢對於一個以商業聲譽同愛國形象立足嘅豪門家族來說，無疑係致命嘅打擊。市場對此反應強烈，長和股價持續低迷，投資者信心受挫，好多投資者開始對李氏家族嘅未來產生擔憂，紛紛拋售手中嘅股票。與此同時，競爭對手中遠海運公開表態對戰略港口資產感興趣，暗示可能接手長和拋售嘅資產。此外，秘魯展海港、巴西聖路易斯港等一帶一路樞紐加速建設，未來可分流巴拿馬運河30%貨運量。北極航道與中歐班列礦能計劃進一步降低對傳統航道嘅依賴。呢一切都令到李氏家族嘅千億王國面臨前所未有嘅挑戰。李嘉誠現在就好似走喺鋼絲上，一邊係家族內部嘅矛盾，一邊係市場嘅壓力，仲有官方嘅警告。該分析師指出，佢必須做出選擇，係繼續堅持商業利益，定係妥協以維護家族聲譽。每一個選擇都好似喺懸崖邊行走，稍有不慎就可能萬劫不復。喺呢場豪門大夫之中，最引人關注嘅莫過於周凱旋嘅最終決定。據內部人士透露，佢已向李嘉誠提出明確要求，要麼給予佢正式名分同家族信託基金嘅管理權，要麼公開佢所掌握嘅關鍵證據。呢一舉動被外界視為逼宮嘅終極手段。佢就好似一位勇敢嘅戰士，為了自己嘅權益同尊嚴，不惜同李嘉誠展開一場激烈嘅博弈。周凱旋唔係省油嘅燈，佢為李家付出咗33年，現在到咗收穫嘅時候啦。一位接近周凱旋嘅知情人士透露道，喺呢33年裏面，佢將自己嘅青春同智慧都奉獻俾咗李家，為李家嘅商業帝國立下咗汗馬功勞。佢認為自己有資格獲得正式嘅名分同管理權，呢係對佢多年付出嘅肯定同回報。然而，李嘉誠嘅回應卻出乎所有人意料。據知情人士稱，佢並未直接回應周凱旋嘅要求，而是選擇通過慈善基金會進行一次大規模捐贈，試圖轉移公眾視線。呢一舉動被外界解讀為拖延戰術，旨在爭取更多時間應對危機。佢就好似一位老練嘅棋手，喺面對對手嘅強大攻勢時，選擇暫避鋒芒，等待合適嘅時機進行反擊。李嘉誠好清楚，一旦妥協，
不僅家族內部會爆發衝突，尤其係李澤鉅嘅不滿，市場亦會對佢嘅領導能力產生質疑。一位香港富豪圈人士分析道：喺豪門嘅世界裏面，妥協往往意味着軟弱同退讓，呢可能會引發一系列嘅連鎖反應。李嘉誠作為家族嘅領袖，必須維護自己嘅權威同尊嚴，唔能夠輕易妥協。但佢又唔能夠完全忽視周凱旋嘅要求，畢竟佢手裏嘅證據可能毀掉整個李氏王國。呢種兩難嘅境地，令到佢陷入咗深深嘅困境之中。